係我哋5·1國際勞動節。香港有今時今日嘅地位，有咁好嘅經濟環境，全靠我哋打工仔，係咪啊？如果有人成日同我哋講，我哋呢班打工仔唔捱得，怕辛苦，大家話公唔公道啊？唔公道！唔公道！所以我哋打工仔絕大部分嘅打工仔女係肯搏肯捱嘅，當中包括我哋嘅後生仔。有啲老闆同我講：阿喬哥，我哋嘅後生仔唔捱得，怕辛苦，用好多錢都請唔到佢哋。但係我用數字話俾大家聽，7年前我哋16至29歲嘅後生仔女，我講建造業啲飯嚇，有25,000個，但今時今日已經超過5萬人啦。大家話我哋已經翻咗一番，我哋嘅青年人係咪怕辛苦啊？唔係，佢哋捱得，佢哋主緊要有一個前景。所以今日我哋有個議題，我哋行出嚟今日工聯會嘅議題就係第一個係統一我哋嘅假期，等啲後生仔喺工作之餘會多啲同家人。第二個我哋睇到我哋嘅年青人返工之後會繼續進修，提升佢哋嘅技能。呢度我哋都強烈要求我哋嘅政府要加強我哋嘅職業訓練、職業教育。我哋反對擴大輸入外勞，只有咁先俾我哋嘅後生仔有一個明天，有一個前途，等佢哋可以繼續留喺我哋嘅隊伍入邊。希望我哋今日想借大家手掌，為我哋呢啲後生仔鼓掌。